同學而家嚟到我哋 MCQ 2025年嘅第9題啦。咁第9題咧，我哋睇英文題目啦。咁就係 coefficient of the term x4y 5次 in the expansion，即係我哋要拆開呢一嚿嘢嘅。咁呢條就係 binomial expansion 嘅內容嚟嘅。咁中文同我一樣嘅啫，就係呢個我哋呢個式咧，我哋要展開式嘅。咁我哋就要揾翻 x 4次 y 5次，究竟拆完之後，前面嗰個數目字啦，即係呢度平時會有個數目字噶嘛，咁個數目字係幾多咧？佢而家就問你，咁我哋睇一睇條題目啦。咁我而家寫低佢條題目咧，就由兩嚿數組成噶，兩個式組成啦。咁第一個就係紅色呢一個啦，咁紅色呢個冇次方噶，咁我哋其實就冇嘢做噶啦。咁藍色後面呢一嚿啦，就係咁 x 加 y 8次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第一嚿咧，我哋係唔使理佢，我哋照寫先，因為冇嘢做噶啦。然之後，我哋主要處理嘅就係藍色呢一嚿。咁藍色呢一嚿咧，我覺得如果同學與其係不如喺度諗點做啊，其實我就建議同學咧，不如成條式寫晒佢啦。咁8次方寫晒佢9嚿數啫，我諗就唔會話太難嘅。咁第一個咧就 x 8次啦，咁第二嚿就係開始啦，我哋會有個 c81，然之後就 x，咁個次方會越嚟越細啦，咁 y 嘅次方就會越嚟越大噶啦。然之後第二個就 c82啦 ，x6y2啦，再加呢個 c83啦，x5y3，c4y4，c85啦，x3y5啦，再加 c86啦，x2y6，c87。xy7 同埋 c88 嘅 y8啦，咁 c88咧其實就係1嚟嘅，所以我哋呢嚿嘢都唔使寫噶啦。咁所以而家得到嘅就係呢一條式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要睇咯，我哋而家要揾嘅咧，其實只不過係 x4y5啫。咁 x4y5咁點樣嚟咧？嗱，我哋睇下呢一度。我哋呢一條式結局咧，就係要攞紅色呢嚿乘過去，咁我哋會乘好多嚿嘢噶嘛。咁如果我哋呢個乘過去咧，咁我哋會乘晒呢度9個數目字嘅。咁我哋就當然唔會乘晒啦，我哋主要係睇將 x 一次乘落去邊一個嗰度，呢度咁多數啦，會變成我嘅 x4y5，就睇呢一個嘅啫。咁就我哋揾啦 x4y5啦，咁我哋就係呢一個。乘呢一個就會變成㗎啦，因為而家 x 3次 y 5次，乘咗一個 x 就會變成 x 4次啦。咁其他嘢我哋就完全唔睇㗎啦，即係呢堆我哋係完全唔使理佢㗎，喺呢條式度完全唔使理佢㗎。好啦，我哋淨係睇呢一嚿嘢，咁樣咧，我哋就會得到嘅係乘完出嚟，我哋就咁點俾佢先啦。然之後我哋就會係 c85，咁我哋呢度就咁乘，所以就 x4。y5啦，好啦，咁我哋乘完第一嚿咯喎，再加埋，咁我哋唔可以忽略嘅咧，就係呢一嚿可能都要乘入嚟呢一堆嘢嗰度嘅喎，呢一堆嘢嗰度可能都會有答案㗎。咁我哋睇下啦，嗱 y 3次乘幾多會變 y 5次 ？y 2次啦，所以我哋睇下呢個 y 2次乘落去會唔會變 x4y5啦？咁如果乘落去咧呢度咧，嗱你除2次啊嘛，咁個 x 6次。除咗2，即係得翻4次，咁就真係變 x4y5啦。所以我哋呢一嚿都要計，我哋淨係計呢一個同呢一個相乘啦。呢個同呢個相乘，咁我哋咧呢一度就會得到嘅係，其實都冇嘢乘噶啦，因為你個 c82咧其實都冇嘢計嘅。咁你乘完之後就係 x 6次 y 2次啦，咁就乘呢個y 3次，然之後 x 2次乘咗去。咁後面啲嘢咧，全部都唔關事噶啦。咁我哋直接做呢個啦，咁就 c85啦，其實冇嘢做噶啦。然之後 y5 再加呢個 c82，咁 x6同 x2約咗，剩翻 x4啦，跟住 y2同 y3乘咗啦，咁就會變成 y5啦。咁結局咧，我哋抽個 x4y5 出嚟啦，咁佢就係變咗做 c85啦。再加 c82，咁你計咗 c85加 c82就得㗎啦。咁我呢度冇位啦。咁 c85咧就係8嘅階乘
跟住下面就係5嘅階乘啦，跟住呢度就係8減5嘅階乘，公式嚟嘅，同學係需要背嘅。咁呢個就都係8嘅階乘啦，跟住然之後2嘅階乘，然之後呢個就係8減2嘅階乘。好啦，咁就係8嘅階乘啦，5嘅階乘，跟住3嘅階乘啦。咁呢度就係8嘅階乘、2嘅階乘、6嘅階乘啦。咁階乘之間我哋係點樣去化簡呢？我哋就會變成咁，因為8嘅階乘就係8乘7乘6乘5，一路乘4一路乘落去。咁5嘅階乘咧就係5乘4一路乘落去。然之後再乘翻3乘2乘1啦，咁樣，咁你就會發覺咧，其實呢度由5開始咧，同呢度5開始咧，其實一路乘落去會約晒㗎啦。所以我哋第一嚿數就會變成剩翻8乘7乘6，然之後下面就係3乘2乘1。咁3乘2乘1咧，呢一個就係6啦，咁同個6又會約晒啦。好啦，咁所以第一嚿數咧，我哋就會變成8、7、56。咁後面同一個約法嘅啫，咁就會係8乘7乘6乘5啦，一路乘落去啦。咁呢度就係2乘1啦，再乘6乘5一路乘落去。咁你就會發覺咧，6乘5咧同呢度6乘5咧係會約晒㗎啦。咁呢度2咧就同個8約啦，變4啦。咁4、7、28，咁就加28啦。咁所以呢度就4啦，5加2、7就84，所以個答案就會係84B啦。